早晨，歡迎大家嚟到1年1度嘅校長講座。我係今日嘅大會司儀 2E 班嘅 Grant。大家好，我係 2D 班嘅 Fancy。Fancy， 我哋今年都中意啦，真係，唉。有冇咁誇張啊？你好攰咩？我哋有2個班主任睇住我哋喎，有咩都可以揾佢哋傾噶嘛。係喎，講起班主任，你仲記唔記得上年嘅門徒老師啊？梗係記得啦，我哋而家仲可以喺門徒聚會入邊見翻上年啲 friend 添。係啊。而我嗰組仲自發同我嘅老師 Mr. Wong 慶祝生日，仲影咗好多相留念添。吓？用咩影相啊？用 iPad 咯。係喎，我哋舊年係第一屆 BYOD 嘅學生，有 iPad 都真係方便好多啊。係啊，我而家好多 notes 全部都喺 iPad 入邊 ，file 都冇咁亂。帶 iPad 翻屋企温書，又唔使攞晒啲書翻屋企咁重，又唔驚帶漏嘢。老師平時上堂喺 iPad 做完嘅嘢，喺 interactive board 度 show 出嚟。咁我哋咪可以即刻睇到大家做嘅嘢或者討論嘅成果咯。係啊，而且唔使再用 visualizer 咁麻煩。不過呢，其實我覺得我哋班房太多嘢啦，所以搞到啲位都唔太夠用啊。係咯，我哋而家嘅分組教學仲要去特別室上堂，好似唔太夠班房喎。所以而家學校咪起緊新班房咯。我都想上新班房上堂啊。你諗下就好啦，學校話要俾高年級用先啊。吓？咁我哋點啊？唔使驚。學校好似嚟緊都會起一個多用途活動室啊嘛，聽人講好似仲會有劍擊玩添。劍擊？我唔識玩喎。我都唔識玩啊，唔緊要啦，好似會有老師教我哋噶嘛。話時話，諗起活動，我哋啲大型活動主要係由 House 同埋 SU 去搞㗎。SU？佢哋今日1樓嘅 study room 好似都會搞真人版狼人殺喎。而 Service Team 喺隔離嘅 SAC 仲搞咗關於流浪動物嘅 booth。啊係喎。PM Mentor 仲搞咗個關於情緒價值嘅活動。我啱啱喺講座開始之前，都喺樓下行咗一陣，發現有超多 booth 啊，全部都係我哋同學精心準備㗎。而且 Cover Playground 隔離仲可以睇 Music Teams 同埋 Dance Team 嘅表演。咁大家到時會唔會去睇啊？咁不如我哋而家都落去睇咯。吓？但係校長講座就嚟開始咯喎。係喎，校長講座咁重要，我都想聽下。咁我哋陣間再落去啦。好啊，咁事不宜遲，而家就將時間交翻俾張校長同埋幾位副校。有請張校長、張副校同埋吳副校。各位家長、各位老師、各位同學，你哋好。咁咧就上年咧我就冇講到嘅，所以突然間行上嚟嘅感覺有少少緊張添。咁因為我上年唔講咧，就諗住2位副校講啦。咁咧就點知咧係完咗之後咧，網上高咧就話我哋佢，又話校長講咗咧，但係校長一句都唔講咁樣。咁啊焗住咧，今日都要講一講。OK， 好啦，嗱，我哋大約喺以下嘅1個鐘頭裏邊咧，基本上唔會我講晒嘅。嗱，喺我前邊嘅小朋友，你一定要聽清楚，我隨時捉你上嚟講嘢嘅。你想唔想撤退？OK， 好咁啊嚟咯，唔該晒。你唔敢？OK， 所以合作係仲要進一步。嗱，我哋學校咧係一間直資學校。OK， 有幾多個家長或者小朋友而家你係讀緊直資或者私立小學嘅舉手？哇，大家都好有錢喎。OK， 好。咁咧，即係話好多人都知道直資嘅特色。嗱，喺小學裏邊嘅直資特色咧，就主要有2個功能。一就係佢錢多一啲，即係收家長錢。第二喺嗰個嘅人事管理上高咧，係彈性大啲。嗱，去到中學再會有多樣嘢，我哋個課程係國際化。嗱，咩叫國際化咧？係教育局係特登俾咗直資學校一個特別嘅權利。嗱，公唔公道另一件事就係話直資學校可以選擇喺 DSE 另外嘅國際課程，係包括 IB、A Level、A Level 即係英國嘅大學入學試。OK 咁呢個有咩好處咧？一陣間我哋再講。OK 家校嘅師生比例係1:10.9。咁如果一般嘅津校係幾多咧？間唔同，佢收得爆嘅話咧，可能係講緊1:10、34或者15。佢收唔爆咧，可能係1:10、1:11、1:12，係視乎家校嘅吸引力。
嚇，因為有啲嘅開3班嘅津校咧，佢哋其實係講緊26人，佢可以開2班。OK 嚇，因為教育局規定係25人就第一班，然之後多一個就可以開第2班。咁但係如果你話想好似基崇嘅喺一啲嘅 Band 1學校裏邊咧，基本上可能佢係1:13至14度。OK， 好唔該。呢個就係我哋呢幾年嘅發展。我第一年入嚟係119，當年嘅班別總數咧係30，學生人數係707，老師人數係60或者64，視乎你點計嚇。已晉升教師人數係5個。嗱，呢個係大約7至8年前嘅事。經過咗呢7年多嘅努力，特別係老師，唔係校長。校長都係好得閒嘅，係真事嚟嘅。所以你如果你上我哋學校網啊 IG 睇咧，你見到咧，我哋所有嘅運動比賽都經常見到我同啲學生一齊影相。因為我去睇佢哋打波，我唔喺學校，因為學校咧有喺我左手邊呢2個副校長搞掂有餘嚇，佢哋 OK 㗎啦嚇。好啦，我哋嘅學生人數一路飆升嚇，去到今年950人。嗱，來年唔止喎，來年我估咧，我哋應該去到970至975，一陣間解俾你聽。而另一樣嘢，教育局佢哋宣布咗，但係而家仲未有具體細節，就係來年直資學校可以每班增收4個。不過我唔知係咪你嗰4個小朋友，呢4個小朋友要有好特別嘅身份，就係佢要用學生簽證進入香港讀書。你話你如果想爭呢16個位咧，嗱，你翻國內攞國內嘅身份證，然之後用學生簽證嚟翻香港，嗱，我哋會獨立一條龍去照顧呢16個小朋友嘅。原因就係佢唔係同你競爭嗰164個學位，佢係另外16個學位咧係俾佢去參與嘅，咁所以係獨立處理，得唔得？所以我哋今年咧特別睇一國內部嗰啲小朋友咧，每年都有大約300個到嘅。我哋會特殊去睇睇，咦，佢係學生簽證啊，定係還是以高才通，或者佢係呢一個嘅2013年前喺香港出世嘅小朋友。啊，我哋要睇多樣嘢。咁到時咧，我話俾你聽，如果一咁樣收咧，學校砰一聲咧，就會變咗大約有1100咁上下嘅小朋友。啊，好彩呢間校夠大，佢有8000平方米咁多。嚇，咁所以咧，佢仲可以有排發展嘅。嗱，我哋唔單止學生多，教師人數都多咗。你見到係增幅同學生嘅增幅咧，係個百分比係按 proportion， 而且有多冇少。因為學校嘅重點就係希望將最多嘅錢擺落去照顧小朋友，唔係校長份人工度。不過我要好坦白話你聽，我嘅人工係高過津校嘅校長。所以，但係個重點唔係因為呢個咁嘅緣故。我哋一路係將我哋嘅資源擺落老師度，擺落個校舍度，擺落個活動度，讓學生直接得返益處。好啦，今年我哋新增咗第4欄，以前冇嘅。你對返以前啲 PowerPoint， 因為網上都有流傳㗎嘛，係咪？我想話俾大家聽一樣嘢，我哋而家由我一入嚟得5個已晉升嘅老師，去到今時今日25-26年度，係總共有21個咁多，大約即係每4個晉升咗1個，意味着呢間校嘅骨幹係開始慢慢成型，唔係頭好細，下底全部都係啲腳嚟嘅。而家唔係。個軀幹開始大，佢哋基本上能夠撐得起間學校，所以可以好安心咁樣咧。我可以去睇學生嘅活動，我可以1年去3次嘅旅遊所以我喺12月，我會同啲學生一齊去日本
係接受呢一個嘅球類嘅訓練，當然係我唔會參與嘅嚇，我係會睇啊。佢哋訓練緊嗰陣時候，我就去 7-Eleven 買下啲日本嘅美食啊，去試下其他嘅好嘢啊。咁跟住佢哋練完啦3個鐘頭，我就翻去睇下佢哋點啊咁樣。咁當然啦，如果小朋友唔舒服，梗係要送去醫院啦嚇。咁跟住我又會可能喺2月我去紐西蘭喎，係因為去探索下咧，究竟幾時可以帶小朋友去紐西蘭去觀星，同埋去睇呢一個嘅係理科、地理科嘅發展。咁到4月尾咧，我就會帶住批學生去奧地利咧，去參與一個嘅歌詠比賽喎，同世界上一流嘅中學去比拼一下，睇下我哋仲爭幾遠。嗱，我哋輸緊嘅，係一定輸緊嘅，因為我哋第一次去參加。但係各位家長，我哋重點唔係攞獎，我哋重點係我要我個小朋友，佢將來大個出嚟呢個社會，佢有足夠嘅生活體驗，同任何人、任何國家擺埋同一個天秤底下，佢唔會跌咗落去。嗱，呢個係我嘅諗法。所以呢間校唔志在攞獎，係志在讓學生去體驗、去長知識、長眼光。所以我好放心，我就4處去㗎啦。仲有一日，當我成風真係歸去嗰陣時候，我相信基崇係足以撐得起有餘。呢個係作為一個有資歷嘅校長，佢要部署嘅一切。OK， 唔該。可唔可以？係得。學校係重視價值教育。我由以前家校一路所講，我哋唔係單單重視呢個知識，因為單單重視知識係冇用。呢度有我見翻我昔日沙崇嘅家長，我見到我哋昔日去照顧呢間校基督教崇真嘅教育局嘅官員，我都係要咁講。崇真辦學最重視嘅係佢哋嘅品德同埋佢嘅價值觀。學校係擺好多資源落去請社工、請全職嘅教育心理學家。係咪我哋學校咁小朋友好多問題啊？唔係，間間學校都咁多問題。你睇下自己嘅小朋友，你就知。每日放學翻屋企，有幾多個小朋友係會花上1-2個鐘頭打手機嘅？請舉手。哇，好誠實，我好中意你嚇，你明㗎？好單純。如果係我死都唔會舉手。OK， 我哋希望咧其實真係仲有一個家長問過我，即係喺我喺出邊啲講座，佢話校長啊，如果小朋友而家喺中學多唔多拍拖㗎？我話咦，我話你老好落後喎，我話你係咪平時冇去小學門口行下企下咁樣㗎？冇喺家教會喐下動下咁樣？我話而家唔喺中學拍拖㗎啦。喺小4、小5、小6就拍㗎啦，我話所以你唔使問我。基崇有冇人拍拖啊？係100%有。多唔多啊？視乎你個標準係幾多咯。嗱，我又未見過有任何統計啦。我原來個標準係35%，我就會數啦，係嘛？但係喺學校裏邊係唔可以，亦都應該話俾佢聽，你嗰條界線喺邊度？我哋就係想喺問題未發生之前，我哋嘅社工、我哋嘅教育心理學家就有好多嘅小組去幫佢。嗱，其實大型嘅講座咧，除咗好似你哋咁帶住目的而嚟嘅講座咧，你會聽得入耳之外咧，一般細路仔魂飛象外，10分鐘之後佢就乜都聽唔到啦。閉目冥想，老師拍一拍佢，唔好瞓覺喎。唔係，我喺度思考緊。大小組6個、8個點思考，我哋就俾社工、俾教育心理學家幫佢。仲有我哋發覺有啲小朋友咧，一路讀書都係冇方法。喺小學操計得多，做得多，就以為 OK， 冇方法，唔識記。
我哋嘅教育心理學家最強嘅地方，除咗做 assessment 之外咧，就係幫小朋友去掌握一個學習方法。但係好可惜，一般津校嘅教育心理學家一年只係去20日，因為政府冇錢。或者如果間學校自閉症嘅學生多，就去30日。但係我哋係大約係150日，爭咁遠。不過我話俾你聽，教育心理學家真係好高人工㗎，所以各位同學讀完晒 call 之後咧，就去報教育心理學，讀多1-2年咧就搞掂㗎啦。我都笨啊，嗰陣時我應該報晒 call 我。好啦，第二個重點咧，呢個係呢間校最好多家長中意嘅，我哋就嗰個12門徒。嗱，我哋嘅安排係咁樣嘅，中一嘅雙班主任，同時係該班嘅12門徒嘅導師，即係話喺一個 cycle 裏邊，佢會起碼見佢8堂至11堂，然之後1年裏邊會見佢10堂嘅10次嘅 double 堂，就係同佢哋有一個宗教活動。喺1年裏邊，總有3日2夜嘅宿營，一陣間講。嗱，變咗佢一入嚟咧，呢個小朋友就同呢位嘅老師咧係好熟絡，而且佢跟足佢3年。你諗下喺小學裏邊嘅班主任有冇辦法跟足佢3年？冇，因為第一佢會調嚇，即係學生會調啊。而個班主任有陣時候咧，佢係唔教高年班嘅，佢係淨係教中小4嘅啫，佢唔跟上5、6嘅，咁變咗係第二個。但係我哋嘅諗法就係話喺佢一個暴風少年，即係12至14歲呢個階段，我哋希望有一個同事能夠係同佢有一個好緊密嘅接觸，等佢有事嗰陣時候係話俾佢聽，等佢施以援手。嗱，我話俾你聽，好多時候話俾學校聽個小朋友需要幫手嗰陣時候咧，往往都係門徒老師，未必係班主任。你諗下，佢升到上中2嘅10月出咗事，個班主任係咪真係同佢好熟啊？見咗幾多次啊？唔係好耐。當然發展到下學期，去到3、4月就會好啲啦。但係發生事，我哋控制唔到嘅時間。嗱，呢個就係學校嘅特殊嘅佈局。呢個門徒老師做2樣嘢：第一，照顧佢性格成長；另一樣更重要嘅，傳福音俾佢知道。好。宗教活動我特別提早上靈修，我哋朝頭早我哋會叫啲基督徒同學仔早20分鐘翻嚟，跟住就喺下低嗰個嘅 lecture theatre 咧，我哋會有呢個靈修分享，由老師負責個安排咁樣。我哋希望我哋嘅基督徒小朋友咧，佢建立咗一個自己每日都聽聖經、睇聖經嘅習慣。好，唔該晒。好啦，如果各位小朋友入到嚟咧，你睇睇咯。記住7、8月唔好去旅行節嚇。今年停一停，中1升中2先慢慢去啊。我哋要大約有2個禮拜嘅英文課程。咁英文課程唔講啦，因為大家都實有，間間學校都有啦。而家搞到最特別嘅咧，我哋有3個活動。第一個就係4日嘅話劇訓練。嗱，因為我哋發覺有啲小朋友都好靜啊嚇，我哋覺得希望佢能夠係多思考、多互動、多認識朋友。第二個就係辯論，訓練佢嘅思考能力，動腦筋。第三，我哋有啲校本活動，就係我哋學校嘅senior嘅同學仔，佢會落到去帶佢哋個半鐘頭嘅唔同嘅活動，包括宗教嘅，包括課外活動嘅，包括學生會嘅，包括呢一個嘅訓導嘅，等等等等。咁變咗咧，經過咗啲大約10日之後咧，呢班嘅中1小朋友自己已經好熟啦。佢9月1號佢唔怕返學，佢唔會8月31號死就瞓唔着，係有機會瞓唔着嘅嚇，因為佢知道會見返啲喺假期裏邊好好嘅朋友，所以係一個好值得去，大家要留時間。第二，我哋會有圍餐活動，你睇睇上高嗰3個小朋友係咪笑得好開心啊？嚇！嗱，佢哋就係食緊一個圍餐。我哋所有嘅中1同學都要喺第一個學期係有一部分時間係坐喺一間家教會佢哋賣緊嘢食嘅地方咧，
分開20幾張台，每張台大約8個人一齊食飯，4餸1湯，好唔好食啊？唔好食。我係寫包單，係咪拆自己招牌咧？你好開心啊！我真係即係知道校長原來咁單純啊嘛啊！個原因就係又少鹽，又少糖，又少辣，因為要健康啊嘛。學校要追求嘅唔係好食啊嘛，係健康啊嘛啊！咁所以咧，好食嘅程度咧，一定係比唔上啲茶餐廳啊！但係好開心嘅喎，食完之後啲人會肥嘅喎。好啦，點解啊？食完嗰2個月點解會肥啊？我見你都幾瘦啊，點解？係啊，因為佢食咗啲唔健康嘅嘢，唔係喎。我頭先話我哋啲嘢好健康嘅喎，因為食咗啲健康嘅嘢，所以好肥啊！真係有腦筋。好，第二樣嘢咧，喺屋企佢食唔食得晒㗎？食唔晒㗎，係咪啊？喺度被強迫食晒㗎，你明啊？試過有小朋友，即係我哋去咗大約1個月到後，我哋就一人一碟㗎啦。咁啊，一定有菜嘅。啊，我次都企喺度啊嘛，佢咪攞飯碟去倒咯，即係廚餘咁樣。我話點解你唔食埋啲菜㗎？佢話我唔中意食菜㗎，翻嚟。我話食完再拎出嚟。哇！你知中一咋？校長話翻位食喎，跟住一翻到位，哦！你諗下點會唔肥啊？仲有食圍餐嗰陣時候，學校係睇住有老師睇住，一定要食晒㗎嘛。台裏邊有男有女，所以各位男同學要留心。根據心理學所講，原來一般女仔咧呢一個部分嘅發展咧係快過男仔大約1年至1年半。佢哋解決問題能力係特別高。佢一發覺要食晒之後咧，佢就會吩咐喺台裏邊嘅另外3個至4個男仔快啲食。如果唔係唔走得。咁啲男仔咧，哎呀好聽話啊！哇食啊！我試過有一次，有一個小朋友仲細粒過你嘅，食完之後咁回歸翻俾學校。咁阿媽打電話嚟投訴啦。我話嗱，第一唔係我叫佢食嘅。嗱，我俾4個女孩子嘅名你，你自己打電話俾佢阿媽咁樣。好啦，嗱，所以小朋友係好快係大家熟絡嘅，所以唔需要擔心，因為我哋1年裏邊有大約40間學校嘅小朋友嚟到我哋學校，真係有啲1個2個人嘅，好孤單嘅。你知唔知8年前我嚟到呢間學校嗰陣時候，我幾孤單？佢哋60個人互相識㗎咯喎，但係我1個人唔識晒佢所有人喎。咁有啲同事問我：校長，點解你唔帶啲人入嚟啊？我話我唔通我挖沙蟲啲老師走啊？我話真係佢升任嘅校長真係打死我係嘛？啱唔啱？咁我話有孤身赴險咯嚇。不過當時佢哋有一個好好嘅副校長，而家去咗英國啦嚇，每日都陪我食飯，係真㗎。跟住見我咧覺得我皮膚乾燥咧，然之後就買咗啲潤膚膏俾我。仲體貼過我老婆，不過你放心嚇，我哋已經心如止水噶啦，唔會諗其他嘢嗱。呢個係我哋嘅大體活動，跳啦！你做乜唔同我跳？好啦，我哋除咗一啲嘅做咗一啲價值嘅活動咧，我哋另一樣嘢好強調嘅咧，就係一啲體驗式嘅活動。呢間校唔中意講啊，我哋係中意細路仔同我哋拗。中意啲細仔自己參與，咁所以我哋都係，我哋有一生一體藝，好多學校都有嘅。我都暫時真係冇聽過，冇乜學校冇嚇，即係間間學校都話俾你聽。哎呀，我哋有體育，我有藝術啊，咁樣啱唔啱嚇？於是你就要問啊，夠唔夠多選擇咧？究竟學校嘅培育好唔好咧？我參加完1年之後，我淨係咪嘥錢咧？咁呢啲係大家要思考嘅問題。我哋有職場輔導、世界教室、領袖培訓，我哋繼續講。去，我哋有12項球類活動。頭先回應翻
我哋唔會浪費咗你嘅小朋友嘅人才。我哋嘅做法，記住係自家培育，不假外求。我哋嘅同學係慢慢自己訓練上嚟嘅。我唔會喺中三，我又招收過一個嘅打緊甲組嘅人入嚟同我打波，為咗要贏。你諗下，如果我中一中二培訓緊啲小朋友，佢成熟啦，去到中三準備打校隊正選啦，突然間我收咗個6尺7寸嘅中鋒翻嚟，佢得5尺11，冇得打。你仲有爭咗8寸喎，舉埋手爭成尺，你梗係冇得出啦。你又做後備咯。嗱，呢個就係我個仔喺讀中學嘅際遇。中一發覺自己係第12人，咁啊甘於做後備啦。到中二又係第12人喎，到中三走咗啲啦，又係第12人。喺頭嗰4年裏邊，從來未做過正選，垃圾時間就放你落去。於是，我唔係為咗呢樣嘢轉校嘅，咁我決定幫佢轉校。一轉咗校，就做呢一個嘅校隊嘅副隊長，射罰球由佢射。哇！嗰個成功感幾大啊！佢爭啲喺中六嗰陣時候話唔去牛津 interview 啊，因為佢哋打呢一個嘅準決賽。話可唔可以 Zoom interview？ 我話唔得啊！我話一定要面試咁後來佢就去讀牛津法律系啦咁但係就要我咧即場轉播俾佢睇。咁於是就揸住個死人機，你知我手又震又唔識撳咁啊，就咪斷斷續續咁樣咯嗱，我諗學校嘅準則就係個原則就係希望係自己培訓上去咁結果會有咩後果咧？後果十分嚴重。一對到啲強手，啱啱我哋男子籃球真係自家培育上到 D1，一對住嗰啲永遠外球嘅球隊咧，真係唔夠人打。我第一次一路睇嗰陣時候，好有啲頂住個心口。咁我曾經諗，好唔好我都招啲外人翻嚟同佢打過咧咁樣。我今次唔喺香港招，我喺國內招，因為國內嘅水平高2級。既然都係招啦，請3個翻嚟，一個控球，一個中鋒，一個快翼，仲唔打死佢？但係唔可以違背自己嘅諗法，都係繼續不假外求。我哋上年有6個球隊升咗 division， 全部都係自家訓練。不過我相信升到某一個階段之後咧，我哋上唔到噶啦，因為我哋真係自家訓練啊嘛。嗱，呢個係基崇可以 promise 大家嘅，你唔會年年都係後備，你真係俾心機，你係有機會。好，繼續音樂，大家依家落去聽下。其實咧，原來呢個 PowerPoint 咧做漏咗，我哋仲有一個叫敲擊樂嘅得唔得？咁咧有2個樂隊咧就喺校際音樂節攞獎嘅，一個就係木笛隊同埋合唱團OK， 其他啲未得，繼續努力。好，唔該。除咗體育藝術，仲有啲學術性嘅嘢，其中我哋最出名嘅就係辯論。喺上年力挫強敵，喺呢一個星島辯論比賽攞到冠軍。喺216隊裏邊攞冠軍，沿途將全港排名前10個學校逐一挫敗，不過唔方便講名，自己上網抄。好啦，咁另一樣我哋特色嘅咧，我哋有個飛行學會，一陣大家上7樓，我哋有4部真實嘅飛行器，係由飛機師去教啲小朋友學揸飛機。因為裏邊有啲嘅 STEAM 嘅一啲嘅特質咁另一樣嘢咧就係電腦編程咧，我哋都係出色嘅。不過我哋都係起步階段。好，繼續
我哋都係帶啲小朋友去周圍去體驗。你要見到呢個係去年我哋走過嘅地方。你要見到去到加拿大睇北極光，喺南邊去南極做科研，然之後喺中間嗰度主要係歐洲嘅唔同嘅係地方，包括英文、科技、生物醫藥同埋音樂。好啦，咁然之後最右手邊喺你哋最右手邊咧，就係一啲亞洲嘅歷史文化、體育文化嘅交流團。我哋覺得讀萬卷書重要，行萬里路亦都同樣重要。你唔去過，你冇辦法體驗到。正如我曾經帶個小朋友去一帶一路，上年我都未去過呢個嘅係杜拜，去到真係有另一番體驗。個體驗就係香港嘅主政人應該要更加有視野。如果唔係有一日，香港會係大江東去，浪淘盡。你唔需要再諗咩千古風流人物，都係俱往矣。但係睇到人哋出嚟講，旅遊部長呢一個嘅科技嘅部長去介紹俾我聽嗰陣時候，睇到人哋嘅前瞻性，正正係每一個做學校或者做政府嘅管理層，佢哋需要有嘅視野。唔該。領袖培訓，頭先我話，留翻一間講咁樣。我哋中一就會選材。我哋大約去到呢個12月至到2月呢段階段咧，我哋由呢個自薦同埋班主任推薦，就俾中一嘅同學去接受3日2夜嘅培訓。咁當然我哋會請一啲嘅青年中心幫我哋手嘅。咁揀咗，咁啲老師入去觀察，亦都揀出嘅，真係揀出。揀完之後去到中二真係在職啦，佢哋會擔任唔同嘅職位，咁就在職培訓。去到中4、5就去到一啲領導嘅崗位，譬如話副領袖生長、總領袖生長，呢個 house 嘅社長、學生會嘅會長、副會長等等。呢個就係整個嘅育才嘅過程。好啦，點樣成才法咧？我哋又去請每一個團隊嘅學生喺每年嘅10月，佢哋有一個 presentation。就係由呢班小朋友，可能係領袖生、社、學生會、宗教組、輔導組等等，大約係10個嘅領袖組織咧。佢哋自己組隊去撰寫一個旅遊計劃書，去邊度都得。跟住由佢哋自己策劃、制定行程、決定呢個交通工具、住邊度、去邊度等等。老師只係陪佢哋一齊去，咁於是佢哋交嚟呢個嘅今年好似係7份計劃書，咁跟住佢哋做 presentation 咧，就由旅行社校長等人去揀一個，然之後俾佢哋去。呢一年咧就係學生會贏咗，咁佢哋就係去瑞士滑雪，學校每人津貼7500蚊，其他啲自己俾。不過後來我話唔俾滑雪，可以去瑞士，但係不得滑雪，就只能夠坐嗰啲直瀡落嚟嗰啲咧因為滑雪實在太危險啦，萬一斷咗隻腳嗰陣時候實在係高風險。咁咧佢哋都玩得好開心嘅。佢哋同嗰啲外國人咧就呢個嘅 snowball fight 啲外國人撩佢哋先嘅，因為佢哋10幾個人啊嘛。咁於是佢哋群起咧，同班外國人咧係即係戰鬥。咁樣嘅戰鬥，佢哋已經開心到咧係好交關。嗱，我哋下低有一本書係專講佢哋嘅一啲嘅體驗㗎。好，繼續。你快咗喎，今次係啦。嗱，我哋去到中4嗰陣時候咧，佢哋開始大啦，選科啦，要出嚟做嘢啦，讀大學啦。我哋就俾佢有係喺考完試之後嘅7月
就掟佢哋出去係呢個職場培訓。你中意揀？譬如有啲中意社工嘅，咪做社工咯；有啲人想做醫生，咪掟佢醫生咯；有啲人中意掃街嘅，咪去試下掃街咯。不過暫時冇人揀過呢樣嘢。嗱，各位小六同學千祈唔好誤會啊！冇人揀過呢樣嘢嚇。咁於是冇所謂嘅，我覺得你去體驗啫嘛嚇。咁今年佢哋揀咗呢類咯嚇。咁啊一個初步嘗試。咁下低亦都有佢哋啲分享嘅成果，咁大家可以睇睇。唔該。好啦。去到最多家長關心嘅就係究竟呢間校嘅學與教係點樣嘅咧？好嗱，呢間校同好多小學唔同，請你留意咯。嗱，你諗清楚先好入嚟嚇，就係要你做學生備課學習。你係咩意思啊？意思就係話，我哋未教之前，我哋已經俾咗一份嘅資料你，或者一個 video 你，或者一堆嘢你，要你去答。裏邊有淺嘅題目、中聽嘅題目、深嘅題目。於是你就要攞起本書，或者撳上網嚟到去做呢份嘅功課。你做完後，會唔會唔識咧？會唔會唔識啊？應該唔會有志氣，咁我哋唔使上堂啦。個個都識，160個識晒，咁仲使乜上堂咧？係嘛？應該唔會有志氣嚇，但係現實唔係咁樣嚇。嗱，各位父母，如果入到嚟之後，千祈唔好幫佢，更加唔好教佢。你點撥下佢可以，但係唔好幫佢做，因為我哋跟住會收，我哋就睇。咦，25個小朋友最淺啲題目全部識晒噃，咁嗰啲教唔教？唔教，就跳去中聽嘅題目。哦，原來有13個唔識。咦，佢唔識嘅係咩咧？咁樣去到最深嘅，原來得2個識，23個唔識喎。哦，呢個係主要部分。嗱，老師喺上堂之前已經掌握咗呢班小朋友水平去到邊度，佢唔係傻傻咁走去。由頭教到尾，嗰1個鐘頭嘥咗15分鐘，就係講一啲不必要嘅嘢。呢個係第一個好處。第二個好處嘅就係話，小朋友係帶住個問題嚟，佢做過唔識，哎呀，呢個點諗咧？呢條數點做咧？或者呢個英文點搞咧？哎，唔識喎。咁於是佢上堂就有個動力去聽。嗱，而家佢一般係點樣啊？入到房。唔係入到班房，咪打開本書，老師咪講，講佢咪好乖咁 take notes咯，係咪啊？聽住老師講解咯，呢個已經係一個好盡責嘅學生啦，係嘛？但係佢從來唔會帶住問題去上堂，而係阿爸阿媽叫佢翻學，佢又知道要翻學見下同學仔，但係佢冇諗過啊，上呢2堂中文佢做咩嘅喎？或者上呢2堂英文我要聽啲咩嘅喎？嗱，我哋就希望令到教嘅學嘅。都帶住一個焦點去學，咁樣緊大家就會睇我哋呢7年幾嘅實踐得唔得？咁至於 STEAM 課程、AI 課程我唔講啦，因為間中學都話俾你聽有嘅。如果有間話俾你聽，我冇 STEAM 嘅，冇 AI 嘅，大家就可能 delete 咗佢。所以佢死都要話有嘅，冇都好都會話有嚇。嗱，個現實，所以我唔講，大家自己上去睇。我哋講思考方法係一般學校都冇嘅。我特別重視呢樣嘢，因為我由大學訓練出嚟咧，都係一個思辨能力好強嘅人。我覺得如果特別喺而家呢個世界，知識混沌，錯嘅資料多過啱嘅資料喺網上高嚇。你睇美國總統特朗普，10句有7句係錯嘅。嗱，我唔敢講香港特首啊，你明啊？嚇，我只係同佢講美國總統嘅咋嚇，10句有7句錯嘅。哇！你點去分辨啊？如果你傻就咁佢講乜嘢，你就信乜嘢，你死梗。你要去辨別啊，唔係死讀書攞9個 A 冇用，而係你根本 differentiate 唔到咩叫啱，咩叫錯，咩叫正確，咩叫唔正確，乜嘢叫亂噏，咩叫真實，乜嘢叫意見，乜嘢叫事實。你唔使搞，你今日有你爸爸媽媽保護，10年後咧，
仲有你睇咗啲嘢，係咪每一次都同你爸爸媽媽講？啱唔啱㗎，阿爸？係唔會嘅。我話俾你聽，到佢哋中二三嘅時候，更加唔會同你講。如果你傻下傻下將嗰部電腦擺咗佢間房咧，你一世都唔使同佢溝通。所以最好嘅電腦就擺廳，不過冇用啦。而家個個都 iPad 咯，呢個昔日將個 desktop 擺廳呢個設計咧已經失效啦。所以唯一你可以做嘅就係拆咗佢個房門，一早就冇房門嘅。佢點搞？嗱，你唔好等佢打機打到上晒癮嗰陣時，你先拆房門喎。到時佢就拆咗呢間屋噶咯。你趁佢仲未有反抗能力，就拆咗佢道門先。咁就唔會有日後打機打到凌晨3、4點，你半夜入要開門，裝下佢瞓咗覺未？我話俾你冇用啊！佢聽到咦一聲咋，佢哋全部喺被竇睇㗎。所有學生都話俾我聽，即刻撳熄佢啦，就擺咗喺被竇啦。你一揭開佢張被，睇下電話喺咪度，或者佢臨瞓前將個電話擺出嚟去你房。不過到時關係就好差㗎啦。嗱，自己諗辦法喎。你哋仲未係失控嘅時候，好，所以訓練佢呢度啦，等佢辨別到乜嘢應該做，咩唔應該做。喂，你做乜成日偷跳嘅你？OK， 學段制嗱，你係呢間校嘅特色嚟嘅，因為我哋知道咧，小朋友小6升上嚟中1咧，由大變細嗱，唔係話佢縮細咗，而係佢嘅同校同學放大咗嚇。同學你企出嚟，你1米幾啊？1米75，即係5尺幾啊？唔知啊？同學仔你企晒，上嚟。嗱，你就係小學6年班，你中學4年班，係。OK， 唔該晒。就係嗰個差異咁大，你明啊？不過話俾你聽喎，啲中一個女仔好中意呢啲，喺小學佢揾唔到啊！你拍拖未啊？你好似呃我喎。好啦，所以佢哋好多適應嘅嚇。咁所以我哋就希望佢讀書上高咧適應少啲。因此，我哋除咗中英數啊、computer 嗰啲之外咧，我哋將呢啲嘅學科唔會同一時間俾晒佢呢6科。我哋係分開第1個學期、第2個學期、第3個學期。不過教嘅時間係冇少過嘅，得唔得？只不過係集中，等佢專注啫。好，唔該。好，我哋學校而家全港大約60間直資學校，大約有呢一個唔知10間定11間係讀 IB， 有12間係讀呢一個嘅 A level， 咁有30幾間係仍然係淨係得 DSE 嘅啫，咁我哋先介紹 DSE 先，好冇？咁我哋大約咧有around 110至120個小朋友咧就會修讀 DSE 嘅，喺未來咁大約40幾個，大約50個咧就會讀 A level 嘅，因為政府規定唔可以多過55人，得唔得？咁暫時我哋去到45個啫。我哋俾呢100幾個同學揀，就揀呢啲科目，喺每一個嘅 Block 1、2、3裏邊揀1科。好，你6揀1，或者7揀1，或者6揀1，你估成功嘅百分率係幾多？第3項，第1個女同學，係你啦。所以下次去聽 talk， 千祈唔好坐頭3行，一定向後切。係你啊！成功率係幾多啊？因為教育局咪成日講啦，哇！今年嘅小6升中1成功率係幾多啊？3係幾多啊？咁樣我哋都講嘅，幾多？聽唔到，大聲啲啊！7成，你實在太小看基崇啦！我認住你，我哋嘅成功率係100%。哇！你話喂校長，如果好多人讀 Cam， 你得2個 Cam 嘅啫喎，
每一個 block 你得30人讀嘅啫喎，咁如果有90人讀，你點算啊？對基崇嚟講，實在太簡單。於是佢一揀完，我就多請一個老師。今年就係咁樣，咁啊好神好祝福啦。因為我哋揀科嗰陣時候咧係7月頭，於是即刻登報，即刻有人應聘。然之後佢喺呢個 UCL 咧，即係中文我唔識啊，即係英國頭嗰5間大學，佢喺 UCL 咧讀完 MPhil， 啱啱交晒嘢翻嚟香港，一落飛機我哋嘅電話到就請佢 interview 嚇，就叫佢第2日就嚟，等佢冇喘息同埋思考空間。一嚟到就話 OK 簽約解決，咁我哋繼續 OK 嗱，咪咁解決咯。所以就100%連續3年啊嚇嗱，呢個係直資學校嘅好處。個原因就係各位小朋友，請你望一望你隔離嗰個，知唔知原因？知唔知原因啊？望完隔離嗰個點解？想去擺先路，所以你爸爸願意點樣啊？爭取佢會俾咩啊？俾咩我啊？係啊，就係因為你爸爸媽媽俾咗錢，你明啊？所以學校有資源咪可以即請咯。啊，嗱呢個就係直資同津校嘅分別。好，繼續。好少津校能夠俾到咁多選擇你嘅，除咗 DSE 之外，我哋有 A level。好啦，我哋暫時開7科，正在考慮開多3科，都唔會開多3科嘅，多數都開1科到嘅啫。咁今朝有位我個好朋友啊，佢就話俾我聽，佢個女想讀 geography， 咁我話好啦，我就盡量喺未來嘅3年裏邊解決呢個 geography 嘅問題啦。簡單解決方法係點啊？咪請多個先生啫嘛，係咪？你話啊，咁你徇私喎校長，咁都唔係嘅，人就冇辦法㗎啦。好啦，咁咧我哋要 A level，OK， 好唔該。呢個我哋近4年嘅成績嘅中一 intake。嗱，各位小朋友睇清楚咯喎，我開始問問題㗎咯。好，褪翻前嗰個。OK， 上年本校 Top 20嘅百分比係幾多？聽唔到 ？Top 20， 聽唔到？80幾，後邊笑得好開心嗰個男仔，唔好揾你啊？點解啊？哇！你真係太過可愛啦，唔好揾你啊！女同學，嗱，你好聰明啊！你即刻將個頭擰歪，嘗試唔望我。嗱，呢個係我通常一般見到學生避開老師嘅方法嚟嘅，你完全成功啊！不過因為你面對嘅係好有經驗嘅校長。所以你走唔甩幾多？聽唔到？67。請問啱嘅舉手認為？OK， 好得。4年前係 Top 20嘅係幾多？你望住我，再俾一次機會你啊！係幾多？4年前。你啊！你媽咪救緊你啊！一如以往咁樣38%答對了。好，出翻佢。OK， 嗱，我哋已經唔再講係 Band 1啦，因為我永遠唔會100%嘅，基於獨特嘅原因，不方便講。咁 Top 20咧係將會繼續上嘅。38、49、60、67，當有一日去到80嗰陣時候咧，我就會覺得自己功德圓滿㗎啦。OK， 好，跳下一個。收咩學生
唔重要，你教出乜嘢學生先至係重要。呢個增值點樣理解咧？有冇教育局嘅朋友喺度啊？不過通常成年人係唔會舉手嘅。嗱，增值嘅意思係咩咧？教育局將全港嘅小六學生係都俾咗一個分數佢嘅，得唔得？咁呢啲嘅小朋友佢哋會派去全港嘅大約嘅係500間嘅中學，即係話每一間嘅中學都會有接近相同分數嘅小朋友，啱唔啱？然後佢就按呢個標準去度一度每間學校喺6年後，你嘅小朋友喺公開試裏邊考到幾多分，然後去度出每一個學生嘅每一科佢嗰個增值能力。咁跟住就將你嘅英文、中文、數學每一科都有個增值指標，然之後最佳嘅中英數又一個，跟住最佳5科又一個，每科都有一個嘅。好啦，過往3年，無論我哋收嘅係 Band 幾都好，呢一屆2425，我哋6年前收嘅就係頭先嗰位同學所講嚇。我哋大約喺呢一個嘅6、7年前呢一屆就係30幾個% 嘅 Band 1， 23、24年度係20個%，22、23年度係10幾個% Band 1，唔係頭先你睇到個風光4年，而係我哋得10零至到30幾嘅啫。但係我哋都能夠幫到小朋友。佢哋喺6年後，佢嗰個學業成就係比起其他同佢同水平小六嘅時候去咗唔同學校嗰啲人，佢係擺最前邊。全港500間中學，頭先我哋假設，請問首4個% 係幾多？第3行第2個女同學戴咗口罩個數學題，如果100間嘅4個% 係幾多個？100間嘅4個% 係幾個？4，係咪？係嘛？500間咧，好，你20叻坐低嚇，即係話我哋嘅增幅係全港最叻嗰20間校。你話校長，你知唔知道自己排17啊，定係排第7啊？唔知，因為佢俾個區間嚟嘅，我知唔到。你睇睇，我哋今年考得特別好，你所以睇到最佳5科，即係度我哋每個學生嘅最好嘅5科，我哋都係排名全港嘅頭20間。英文連續3年都係頭嗰個嘅20間。嗱，我聽副校話俾我聽，因為我唔上網睇嘢嘅，佢話有啲人質疑係咪真嘅嚇。我哋係睇教育局俾我哋嘅數據，係咪真？你真係要問教育局，除非佢呃我啫。OK， 唔該。哦，個男仔都麻麻地靚仔啫喎，通常會揀個最靚仔嘅出嚟噶嘛。好，嗱呢個就係6年前我哋收嗰個班細路仔，當年嘅 Band 1咧係37，Top 20係7個%。好啦，咁咧就。結果佢哋考出嚟咩成績咧？因為佢哋今年真係考得太好啦！我打開嗰個成績嗰陣時候咧，我其實唔係好順。我話個恩典咁大嘅，咁啲同事就恭喜我啊！校長真係你即係你功勞最大啊！我話真係唔係，絕對唔係校長嘅功勞，一定係呢6年裏邊教佢哋嘅老師嗰種嘅付出。不過我要話俾你聽一樣嘢，呢一屆嘅畢業生。我係負責教佢中史，所以我咁樣講，其實係讚埋自己。我哋 A level， 我哋100%，25個同學全部入晒大學，呢邊係83。
咁咧就上一年咧有啲家長問我：喂，究竟你入到中大、港大、科大係幾多啊？我哋喺107個畢業生裏邊，我哋有29位同學升讀港大、中大同科大。嗱，我第一次講呢個 talk 嗰陣時候咧，我唔俾數字嘅，但係於是有人網上問作大係咪計緊淨係入到大學嘅裏邊嘅中大、港大、科大啊？係不是？基崇從來都唔需要弄虛作假，得就得，唔得就罷就。你大不了唔嚟讀啫嘛。呢個就係我嘅性格，無需要做呢啲咁嘅小動作。咁而入到呢一個全球100強嘅大學咧，嗱，呢個我係順應國內嘅人嘅，佢哋最中意講100強嘅，100強啊、500強啊咁樣。咁於是我就數埋理大同埋呢一個嘅城大，再睇埋佢哋外國嘅大學，上網 check 嗰間大學係排喺幾多。咁我哋係42%，都係用107個學生嚟計。所以我哋今年嘅戰績係好彪炳嘅。嚇，唔該晒。呢啲係我哋學校嘅設施，唔長講啦，因為你哋會睇到嘅。好，呢啲都係我哋學校設施，你哋可以上去睇嘅。好啦，嗱，呢個你睇唔到要講啦。左上角第一張就係而家你去到5樓，你見到做緊工程嘅，圍晒圍板，將會係咁靚嘅一個 corridor。左手你嘅右手邊嘅第一幅，右手嘅第二幅就係入門口嘅位置，右手嘅第三幅就係個課室，跟住上高就係頭先呢個司儀所講，我哋要將會喺新翼裏邊將某一啲嘅房間拆咗，因為佢個隔音唔好，我哋將佢拆咗之後會成為一個多用途嘅活動室。課後會有2日係成為劍擊館，會鋪晒呢個打劍嘅。因為我見到阿張家朗喺度篤篤下咧，我覺得好有型嚇。咁所以咧，我都要上去試下。即係一吉嗰陣時會着燈嗰隻咧，我從來未試過啊嘛，細個窮啊嚇，所以冇機會去吉㗎嚇。咁我今次咧就會叫學校買咗套啱我着嘅嘢，咁我就會下年咧，我就喺嗰個新嘅劍擊館裏邊咧。就同我哋嘅 C grade 嘅全港冠軍篤一次，不過我輸緊啊，不過佢哋唔敢篤我嘅。好啦，咁啊呢啲唔再講啦。咁咧跟住其他啲嘢咧，啊大家睇得啦。好，繼續。OK， 你哋自己影。好，繼續。上年資料，好，多謝大家。